各位朋友，我係介容一介平同，7月26號星期日。依家疫情期間，咁一日喺屋企，咁冇理由成個summer都冇一啲貢獻啦，係嘛？咁諗下咧就拆咗呢間工具房，呢間工具房都好舊，四圍都穿窿，想拆咗佢，就重新起過一間，起間稍微大少少嘅，擺啲工具啊，擺啲剪草機啊嗰啲嘢。咁今日開始先拆先，每日咧就做2個鐘頭到嘢，一日做啲，一日做啲，如工如山，開工。唞晒大氣啊！又好實㗎啲釘，好多釘，睇佢好似霉霉爛爛咁，但係真係唔容易啊！揼都幾錘啊！扯晒蝦撐都上唔到有條氣。